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達達星人啊！今集我要帶大家去釣魚啊！睇下今日咁好天氣，梗係去釣魚啦！唔知今集我同阿 J 兩個新手釣唔釣到魚呢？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先啦！釣魚之前梗係要準備定器材啦，就係呢支魚竿啊！原來將魚絲勾落支魚竿度，其實都幾考功夫噶喎。喺淘寶咧買咗呢個鉸剪翻嚟，但係咧佢冇個開口，佢咪買咗啲廢嘅嘢翻嚟，騙案喎！呢個淘寶騙案喎，咁點算啊？好蠱惑啊！蠱惑的鉸剪。哇！咁快整好支魚竿之後，梗係要處理下啲魚餌啦。今次我哋選擇用麵包蟲嚟做魚餌。話說見到啲蟲蟲喺度喐嚟喐去，其實都幾恐怖噶。朱小姐話頭先有魚喎，但係咪走咗啊？走咗啦，條魚走咗啦。哇！上釣啦，超勁！哇！嚇死我！哇！嚇死我！哇！嚇死我！佢釣到條魚啊！哇！啱啱一條魚一錯咧，嚇鬼死我！呢條叫咩啊？三蘇。好，到我啦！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釣咗條咁細條嘅魚啊！魚仔。哇，好靚啊！之後一直都係釣到啲細魚咋，咁細條魚唯有放返落海啦。哇，勁細條咯 ，BB 嘅沙灣仔。我而家放湖大海。係啊，唔好要啦，咁細條。放翻落去啦。係啦。哦。哎呀，嗰度又一條。係啊。哇，好。哇！又有魚上釣啦，不過又係細魚嚟噶。難道我離唔開細魚嘅助手？其實我真係想釣大魚噶。咁大條魚啊！咁大啲咩啊 ？B 嚟噶，呢條 B 嚟噶咋？咬斷咗添 ，baby 嚟噶呢條。但係都好大啊，比起我嗰啲。仲未夠食喎 ，baby 嚟噶呢啲。未夠食。哇！手掌咁大。哇！講得唔好啊！你咁樣晾住就已經可以。呢度真係好靚。之後嗰幾個鐘一直都係冇魚上釣，好慘啊！耶！我哋終於釣完啦，而家已經係下晝嘅4點，你睇下太陽都落山啦。但係我哋總括而言咧，我哋咧今日釣到條大嘅魚啦，仲有個重點咧就係有人跌咗支魚竿落海，跟住咧佢就用咗差唔多2個幾鐘咧撈嗰支魚竿上嚟，但係撈唔到，仲要係撈到啲咩翻嚟啊？撈到一個隻仔，一個貝殼，跟住最後尾都撈唔到，係啦，就係咁多啦。今日嘅其實好風景好靚。係啊，呢度係好靚，但係真係好曬。我哋應該要買嗰啲咧野餐嘅台啦，同埋嗰啲遮啊，野餐嘅遮，冇咁曬。我哋下次咧可以 camping 嚟。係啊，可以一啊。路釣一路 camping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